好，今次咧就用個水波爐去蒸蜆啊！蜆咧洗乾淨咗係咪？跟住咧就可以有啲蒜蓉粒。佢咧就用個保鮮紙包好佢。好啦，跟住咧就可以攞去水波爐嗰度。我哋咧就用微波爐嘅功能，我哋咧就可以較30秒。其實咧，你望住佢，佢只要開口咧，佢就可以㗎啦。哦，見到有啲開咗口啦。冇錯，係開晒嘅。OK， 都有一隻開。係喎，原來隻都開晒嘅。試下先啊！都未，煎咗快手喎，1分鐘唔使就食得。